好，咁我哋先講第一張相先。咁你喺左上角呢係見到呢一張相嘅編號嘅。咁呢一張相呢係未 edit 過嘅。咁就係你見到有一個好似太空艙嘅尾啦，一個 engine 咁嘅嘢啦。下方呢有個月球咁樣嘅 surface 啦，跟住遠處呢就係我哋嘅地球。咁而呢一張相呢，成個黑掹掹嘅太空嘅相嘅右手邊呢，佢就有一嚿嘢係好似一個衛星，即係有一間，跟住有一粒嘢咁樣。好啦，跟住呢，我就將佢 zoom 近啲呢，你就會見到有一粒白色好似水點咁嘅嘢，跟住佢嘅左手邊呢，就有一條間嘅嘢係同佢連埋咗一齊。呢個睇落去似一個衛星定係一個，總之好似個 object 咁嘅物體呢，就同側邊嗰啲塵呢係唔同嘅。咁你見黑掹掹側邊嗰啲一點點白色呢，佢唔係星嚟嘅，係呢張相 scan 嘅時候嗰啲塵嚟嘅。咁嗰啲塵呢，全部都係好實白色的東西。如果半透明呢，就成個半透明嘅。而你見到呢一個 object 嘅嘢呢，嗰粒白色點呢，佢係右手邊呢，好似一粒比較密嘅水點，好似奶咁嘅嘢，跟住咧慢慢去左邊咧，係慢慢漸變飛歐咗嘅。咁所以佢應該唔係一粒塵嚟嘅。咁會唔會係啲沖晒嘅痕跡呢？我就唔敢講啦。咁但係咧，呢一張相當我哋放大，跟住我而家再做咗少少 edit 啦。